喂，你好，這裏是入境事務處。衛生部最後緊急通知。妖，喂，我啊，夠鐘開台啦。傾完。外星人喺邊？富林太空站，我喺銀河系，銀河系，屌緊去銀銀河河系，就去咁樣游咯，就咁啦。我話我撳咗啦。喂，係咪長期用呢把咁嘅陰謀論聲？冇錯，大家好，我係銀河導師啊！唔係喎？我應該用其他聲喎。你用咩啊？你係雲海聲啊嘛？雲海點辦啊？點樣辦咧？佢有個 beat 嘅。唔係，老實講，我係好少聽雲海，唔知點解。OK，我係因為細個都咬地，佢成日講鬼。講鬼又講係咪外星人。而家係入咗定係未入㗎？定係當入定係剪過咗啦佢的㗎？我入咗㗎啦。OK，大歡家好迎翻嚟，今日睇真啲。歡迎翻到嚟，傾完，我係嘅星人，我係你嘅星人，我係奇羅羅曹長啊。奇諾羅曹長你好。 Sorry，又俾個新軍階嘅先，我叫 Donolo 上教啦，好啦，呢個啦。當到上教，我係嘅星人，多咯，我係嚟自廣告系嘅嘅星人。哦，你個星球應該滅亡咗個廣告係應該係係，因為我見地球都滅亡咗咯，你嘅設計係咪都收皮啊？差唔多噶啦。我哋嗰個星系附近嗰一紮嗰啲咧，都含晒撚俾個黑洞吸撚咗。喂，好啦，嘅星人咁查實咧，今日咧呢一題咧，我哋上集咧都已經即係做咗多少預告啊，係會講呢一個外星人嘅。係因為之前呢個奧巴馬咧就喺呢個訪問咧就泄露咗口風，咁冇錯，跟住咧阿侵侵咧就繼而咧就公佈咗，即係我唔知佢兩個夾埋定點咧就啊揭密呢個多年都唔講嘅 UFO 檔案。呢個美國政府一路以嚟個 file 啊開始公佈啊。唔知佢係唔抵得啊奧巴馬講先，冇錯唔知點樣奧巴馬喺呢個快問快答嘅環節下，係啦，就答咗有人問佢有冇 UFO 啊，有冇外星人啊嘅，答咗有，跟住阿侵侵就屌鳩佢，係啊。屌你嚟咗即仲咁撚多嘢講咁跟住咧，就轟動咗好多嗰啲中意呢啲 UFO 啊超自然現象啊嗰啲人再次關注啊。或者新一代，其實我哋新一代咧年輕人係幾乎係對 UFO 已經冇咗個底嘅啦嘛，即係我可以話 UFO 呢樣嘢係我哋90後嘅狂熱嚟㗎啦嘛，已經係最後嘅狂熱咯。即係你唔覺得好似又真係喎，你唔覺得已經好多年冇有呢個 UFO 嘅熱潮啦咩？就係而家俾佢炒翻起翻咯。係咯，直頭太空競賽已經係60年代嘅事嘢㗎啦。其實我係啊哋係啊係啊，好多係啊登月啊嗰啲已經成100年前嘅嘢，而家係炒翻興，大家出嚟講翻 UFO 咯。而家係即係嗰啲雲海啊、卓飛嗰啲啊，趌翻個頭出嚟啊！係啊嗱，我都話有㗎啦，嗱佢終於認啦嘛，咁嗰啲啦，啊咁樣咯。咁，因為我哋呢個台咧本身咧都唔係講開呢啲嘢嘅關係咧係啊。咁我哋啲資料咧都係咁依太過下就算啦，係啊即係費事啊講錯，你中意聽嗰啲咧，你交翻俾嗰啲超自然現象係啊，嗰啲，喺個 thread 度好多㗎啦已經。係啊嗰啲睇嗰啲得啦，我哋不過即係提喺呢提幾單咧，就係最堅嗰個咧，即係係等陣戴個頭盔先，即係今日講嘅嘢咧都係睇翻嚟啊，好熟嗰啲一定唔係我哋個台聽到噶啦，係咁嗰個咩伯利恆之星嗰個八角形嗰個嗰個就係一 UFO。個好似宿羅，唔係宿羅嗰個叫咩摩虛羅摩虛羅個頭嗰個輪嗰個嘛。係啊，即係佛教係啊嗰個標誌咧，成日有佛教嗰個法輪嗰個標誌咧，係即係亦都有人話咧，呢個係呢個聖經入邊天使啊，描述呢個攝天使嘅樣子啊，係啊，或者伯利恆之星嗰粒嘢啦，就係又係嗰啲不規則啊，即係似 UFO 嗰啲都係咁噶，即係有個閃唔係電跟住佢有啲特別喎，因為平時我哋之前一路公佈啲 UFO 咧，都係一個令面一個球形咁樣飄嚟飄去噶嘛，而佢呢一粒咧係大家第一次見到係一個八角咁樣一個星形咁咯。係，
咪有人解釋咗咯，可能係嗰啲攝影器材啊，嗰啲攝影器材啊，或者嗰啲散咗啲光嗰啲定唔知點啊？你聽翻嗰啲人講啦，我哋嗰啲唔係準噶。你有啲咩？我戴翻個大頭盔，你聽佢哋啦嚇。佢哋嗰班科學友會解釋嗰個超自然友亦都有佢哋嗰套解釋，你聽佢哋啦嚇。咁就都係嗰啲啦，嗱嚟去嗰啲就係話咩嗰啲高速移動啊，咩欖球形狀嗰啲閃點啊，好不規則咁樣飄下飄下飛過咗，跟住唔見咗咁嗰啲，即係呢啲我哋話得90年代我哋都聽唔少噶啦，即係阿雲海口中都講唔少，係啊，咁係咯，咁但係我覺得咧最堅咧，即係點解佢而家選擇呢個時間點公佈咧？就係嗰個有人推論啊，就叫做話佢呢個叫做軟公佈，佢就係想我哋啲普羅大眾咧開始要接受啦。即係咁多年前，你哋都係傳下嘅啫。依家咧，我公佈完之後咧，我哋就慢慢可能用一啲流行文化或者我哋即係譬如我哋睇好多個動畫啦，即係10年前開始呢個 Marvel 啦，喺度拓展唔同嘅宇宙啊嘅世界觀啊，跟住又拍好多電影啊，慢慢咁樣滲，覺得外星人唔係啲咁奇怪嘅嘢嘅啫，Arrival 啊嗰啲咧，開始人類點樣同外星人接觸，係透過電影慢慢一步一步咁樣教育你。原來我哋人類真係有外星人嚟到都唔使驚嘅喎，咁啊唔好太驚啦，應該咁講。係啊，唔好太驚啦。即係有一套説法就係可能話一早嗰班權貴已經係外星人，係即係佢就係鋪路佢哋現真身啊，咁佢哋咪係咁拍呢啲嘢俾你睇，跟住到佢哋融和咗啊，或者我哋唔知幾多代之前咧都係外星人溝埋咧，都出現咗咧就冇咁怕咁樣咯。佢就想話係成日話 Mark Zuckerberg 係蜥蜴人嚟噶嘛，好似話有一個咩外星人，唔係佢幻想咩人類，唔係幻想人類，即係幻想有幾款外星人啊，有一款係蜥蜴啊。跟住有一款係好似北歐咁樣白人咁樣啊，仲有咩大頭仔嗰啲咯，即係天外飛仙啊，周星馳都玩嗰隻啦，天外飛仙嗰隻好經典喎，咩灰色人嗰隻啦，嗰個咩以前有一個咩外星人解剖嗰套嗰個紀錄片咁樣噶嘛，嗰陣時亞視嗰個咯，我哋都未睇過應該，出咗世未咧？出咗世未咧？我都唔知啊。亞視嗰個節目，我淨係知周星馳惡搞呢單嘢咯。係啊，嗰啲話佢拖好多集，跟住訪問又揾翻歐錦棠扮嗰條友啊嘛，一路都唔入正題咁樣嗰啲咁上下啦，呢啲都係啦。你睇翻嗰啲周星馳專門嗰啲啦，你唔好聽我哋啦，都係聽翻嚟嘅啫。我係啊，勁大個頭盔戴噶嘛。都係嗰啲嘢咯，但係即係最堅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啲軟文化嗰啲嗰個祖師爺咧，即係史提芬史匹堡咧就拍過呢個 E.T. 嗰個咧，咁佢嚟緊又有一套新嘢啦，係啊，又揀咗套唔係揀咗套拍咗套揭幕日係嘛？定揭幕日係啊，就撞啱呢個時段咧去上咧，咁我覺得真係嗰個。即係唔知點解，好似所有嘢開始推向緊一個越嚟越明嚟啦，係咯，有一個好明確嘅走向俾大家，連我哋啲公眾都分析到睇到個感覺咯。係啊，即係即係有嗰個感覺有啲驚驚地，但係又幾期待嘅感覺。我唔知你有冇係咩碰咁咯？我覺得會有啲係。你有啲係咩碰？我覺得即係至少我好想睇到戲咯。我就係有個陰謀論咧，係我自己諗嘅，呢個係會唔會係呢個特朗普政府其實就係夾埋呢個同呢個史提芬史匹堡做一個大嘅宣傳，去宣傳套戲，即係可能喂到時我哋而家上網公佈啲嗰啲影片咧，喂屌你老味，原來到時套戲入邊有嘅，最後啊嗰個第5個星期公佈嗰個咧就係嗰條 trailer 嘅終極版本，係啊，會唔會大 marketing 啊？呢個係。你果然係廣告星人啊！你廣告星人啊，廣告係啊，我哋都係 marketing 啊。我又唔信係咁啊，玩太大啦啩。你係史匹堡又唔係白宮入邊嗰啲人，唔會啦。因為同埋而家咧，就算呢啲即係呢啲外星人啲事件咧，真係有人拍到都好啦。其實都唔，就算擺上網都冇人會覺得任何驚訝噶啦嘛。而家因為 AI 片。仲神奇過你外星人啦，講真。唔係，但係你 A.I. 你都睇象板鴨嘅啫。係啊，即係你驚奇嘅話，係象板鴨。
AI 同埋視覺特效咁成熟嘅情況下，你再整條外星人嘅片都冇人睇啦，而家直頭。我又唔會喎，我覺得都會睇即係嗰個下創意已經唔興啊！你 AI 做出嚟都冇人睇啊！就係要做啲更加假、更加驚奇，就係象板鴨嗰啲，大家先會踴躍咁喂去睇呢條片咯。我覺得 AI 就係以假亂真咯，即係有機會係學你話齋見到真外星人啦，跟住之後轉個頭，譬如一啲唔想你揭密啦，即係嗰啲外星研究嗰啲 Area 51嗰啲人咧，就指證你係 AI 咯。或者佢用 AI 去再 copy 你嗰條片，再做一次咁樣咯，話你嗰度影到嗰啲真嘢係 AI 咯。唔係就係其實而家政府完全話冇外星人，大家都 OK 㗎，因為佢都揞咗咁多年啦，係咪先？係啊，雲海你咪繼續講話唔係咯，我繼續信你咪話咯，UFO 協會你咪繼續追咯。即係信嗰班人繼續會信咯。係啊。係啊，但係而家個情況就係走到去，佢又想揾電影慢慢即係或者次文化啦，去慢慢去軟性咁樣去宣佈呢件事。同一時間又係咯，即係嗰個趨向係大家最後會有機會係見到真係有外星人嚟地球咯。但係我覺得有個癲嘅位就係咧，永遠呢啲外星嘅資訊啊，好似都係掌握喺美國政府手中咁嘛，即係你好少見到啲咩緬甸政府公佈有 UFO 啊，好似有一個咩墨西哥，不過都黐美國啊，墨西哥人，佢公佈咗咩外星人咩屍體嗰啲啊嘛，好耐之前，但係好流啊，好似亞視嗰個咁樣噶。點解外星人唔嚟中國咧？係咪驚俾人食咧？我有聽過，係啦，我有一個説法就係其實嚟過嘅，食咗係嘛？係食咗，俾啲廣西佬食咗，係啊，嗰啲蜥蜴嚟喎，嘢俾我，見到咁樣冇理由唔想試一啖嘅，我有聽過呢個説法嘅。係咁美國佬都有機會係食嘅，你咁講唔好淨係屈晒我哋中國。即係美國佬冇咁癲，唔會亂咁食嘢，所以佢哋就中意美國佬多啲啊。唔係咁多係外星人係嘛？又埋加上嗰個海星形狀嗰個又真係好閪寶嘅，即係海味嘅角度嚟講啊，即係好閪寶噶嗰個海星啊，壯陽噶嘛。OK，咁啱去咗中國咁啊，大鑊啦，浸咗酒啦。係啊，浸咗酒啊，可能真係。係啊，有機會啦咁嗰啲。我哋一路食都唔知，可能一路都食緊，上深圳嗰啲咩中藥嗰啲啊，可能俾人。係啊，我呢段真係大鑊啊！如果我哋呢段俾外星人高智慧生物聽到，第一個打我哋好善良噶，我哋第一個食翻我哋轉頭。我哋我哋呢個咩啊？我係驚星人，我唔食噶，我唔食。你食咗唔知㗎大鑊咧？外星人唔食外星人嘅，我哋食咗唔知啊！我哋就而家好似谷德超咁啊，真係顯靈嗰陣時，嗰啲我哋唔識㗎，嗰啲揸槍。係咯，食海星嗰啲我哋唔識嘅。不過其實咧，如果真係有外星人，我哋喺個 thread 度開 post 咧，係咪都應該會有外星人應我哋咧？你又覺得佢會識睇你啲字咩？嚟咗咁耐都唔學。嗱呢個即係佢哋都係心電感應，但係都係唔識用。唔係睇下你講邊一種 MBI 嗰種 MIB 嗰種咧，即係一直都滲透咗喺地球，變咗地球人嗰隻咧，佢應該係英文㗎嘛，識晒㗎啦。係啊，隨時倪匡咁樣咧，直頭出衛斯理又成嗰啲，倪匡都係啲外星人㗎，係嘛？咁有機會係已經係嗰一類。外星人好叻嘅外星人，地球溝外星人啦。咁有啲可能真係即係其他種族嗰啲，佢未必用我哋嗰啲語言噶嘛。甚至乎佢係咪一個人都未知喎？即係可能係浮游生物啊，或者成溝通唔到咁有機會。Rocky 咁啊，可能呢個係啊，末日聖母號咁咯，係啊，嗰隻唔知蟹定係石頭定係蜘蛛嗰隻咁嘅嘢咯。唔知外星人會點樣睇我哋嘅科技樹咧？即係點啊？佢會唔會覺得人類都好有趣咧？定係我哋有時會唔會高估咗外星人咧？我覺得有機會，真係 Walkie 咁樣都唔係話佢唔勁，唔係話佢唔叻，但係又唔係話真係好叻，又或者唔係真係，或者落地球佢都有困難咁嗰啲咧。我反而諗到一套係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嗰套 D 嗰套咧。係咯，可能佢哋好善良嘅咧。嗰套叫咩名啊？嗰套嘢。惡魔的破壞咁啊，即係佢哋個科技樹係高，但係其實佢哋咧成班都矮屎得啊，一腳就踢死啊，好賤啊，好善良啊，跟住
你去嚼佢咧，成班就識圍喺度嗌救命啊嗰啲啊，係啊嗰啲咯。哇！嗰套好睇啊，嗰套衰在就係我哋人類蝦鳩佢。係咯係咯，係啊，佢就本身都唔諗住嚟考察下啫，就見到呢啲人。啊即我有一個 trigger 位啊！有一日我唔知點解食飯諗到，又係撞啱睇到呢啲 UFO 新聞，又係諗到啲劇情。佢一路睇到人類竟然同一個食物啦，喺度影幅相，即係一個譬如一條魚咁樣。咁你可能嗰個係一個魚星人。其實嗰可能好變態嘅，其實可能喺外星人手中。佢覺得好變態啊！呢件事，你食咪食咯，你影嗰個屍體喎。係咯，即跟住之後你食好開心咁樣，跟住佢就講：哇！呢班咁嘅民族出兵殲滅，太冇人性啦！即係嗰個感覺就好似咧，我哋可能見到隻班炮打獵食呢個羚羊咁，食之前咧就同呢個羚羊喺度合影張相咁咯。即係如果佢隻炮識得攞手機影嘅話，係即係呢。我有一度諗就外星人見到我咁樣影呢個食物，會唔會就係因為咁樣出街咗撲你個街打地球先？咁撚變態都做得出噶嘛？啲牛食草之前都喺度影啲草啊！成件事係變得咁呢個你就覺得外星人當我哋動物咁睇咯？即係等同於我哋人都真係動物嚟嘅，好多人都生存到純粹係一隻動物咁啦。我知，咁就就係你咪分咗個階級咯。佢當我哋動物咁睇，即係等於我哋睇馬騮啊，即係嗰隻日本仔馬騮。覺醒咯，日本仔馬騮教入邊咪有覺醒呢樣嘢咯。等陣你俾我講埋呢個日本仔馬騮，即係等於我哋睇日本仔馬騮，佢俾人蝦咁樣，即係你又當咗佢係人喎。但係可能馬騮本身嗰個族群咧，已經係有啲欺凌嘅事件或者排斥係好撚正常。咁我哋當咗人去處理，咁唔應該咁樣睇噶嘛。其實喺馬騮眼中，嗰隻馬騮先係奇行種啦。有機會啦。咁即係嗰個點講咧？嗰個外星人真係當我哋動物咁睇咯，有機會係唔出奇啊。係啊，佢覺得呢個物種就係會咁變態，影屍體、影食物咁樣。我頭先想講嘅就係佛教入邊有樣嘢係叫覺醒啊嘛。係點覺醒？即係你要透過修行啊，去覺醒成為呢個佛咯，成佛咯，係咪啊？即係佛學，但係佛學嘅嘢我又唔係好熟。開始話已經推翻緊呢啲宗教嘅嘢啦咩？即係佛學係冇得被推翻嘅喎。佛係一個修為，即係。學道嗰啲叫做，即係佢有好多道理喺入邊。其實佛學係講，之前都研究過佛學，其實講道理。但係佢都有佛祖要拜佢噶，唔係。嗰個係佛教咯。學阿佐治哥話齋，佛教係還佛教咯，佛學係還佛學咯。但係佛學入邊係有大千世界，係有道理喺入邊噶嘛。OK， 但係你嗰個咩？一開始講嗰個咩啊？覺醒覺醒，你繼續講覺醒先。就係會唔會就係有啲似，即係你頭先話咩外星人眼中人類都係動物，就係會唔會佛學入邊人類就係要透過呢種修行啊、思想上面嘅覺醒啊，令到自己唔係咁似動物呢？OK， 即係同外星人個距離近翻啲啊！我講緊嘅就係會唔會係咁呢？好，太高啦，我哋都係低翻啲，講翻啲低翻啲，拉低翻啲俾我就翻我好唔好？講翻啲銀魂嘢算啦，我哋都係。係啊，我哋都係主要講 FF 嘅行道啊。係啊，都係講啲垃圾嘢多。喂。即係真係公布嗰日咧，你有啲咩感覺？即係咩碰？有啲係咩碰啊嘛？我估你都講係咩碰。係啊，點解咧？點解會係咩碰咧？其實都唔係咩碰嘅。係咪我比較多愁善感啲咧？真係。我都其實都有種，即係都有啲激昂嘅，即係都會想即刻喺個 Thread 度碌下，喂，有咩新料啊咁樣嘅。我係睇連登發現呢個 post 啊，即係佢未9點㗎，佢話9點會公佈，我等9點咯，跟住睇下佢講啲咩出嚟都好咁樣。有少少係
有機會係都係鳩鳩屎屎咁樣，冇諗到會講咁大啊！即係喺你心目中係覺得好震撼㗎，即係你睇到嗰個六角形，你係覺得哇屌外星人啊咁啊！又未話好震撼，因為我記得之前已經有公佈過有啲其他國家嗰啲咧就流流地，但係唔知點解硬係話咩白宮發言人咧硬係有啲公信力啲咁嘅感覺。係啊，佢就係攞翻嗰個話語權咯，我覺得佢哋咁樣做係嚇。學你話齋，咪食咗啫，有機會中國都本身有個話語權，但係忍唔住口啫，係嘛？但係佢會唔會係有種咧？以前咧美蘇冷戰咁樣咧，佢哋咪係咁做科技啊，跟住又話登月係假㗎，其實係夾硬做一個科技競賽咧，搞死蘇聯咁。咁而家佢想搞死邊個？中國。有啲話咩嘅？佢想冚住伊朗個戰爭嘅話，而家佢想用呢個消息。但係而家伊朗都係咁啦，話和談啊嘛，直頭講到咧，好似話咩其實外星人已經阻止過幾次核爆添嚇，即係點啊？呢個未聽過。即係喺嗰啲核彈頭嗰度出現，跟住咧令到啲核彈失靈啊嗰啲新聞咯。哦，即係佢哋係唔想地球自己冚家祥，自己打自己嘅。覺得你地球人好啦，戇鳩咁打嚟打去，唔知打乜鳩咁噶。喺外星人心目中覺得你哋。但係點解唔會打咧？又咁講，我覺得即係有外星人都會打外星人啦，係嘛？應該我睇電影啊。唔知咧，一啲啲啦。啲沙丘嗰啲都會。呢個星球打嗰個星球啦，查實係咪先？不過打得仗其實都係不外乎能源啊，或者食物之間嘅爭奪啊、領土啊。可能外星人冇呢個概念。你講得入侵，即係譬如我站喺人類角度講入侵呢件事，即係以前你想要嗰度嘅資源，你就會攻打嗰度，跟住贏咗，跟住攞去資源啦。因為我哋嘅資源係有限咯。一嚟啦，同埋地球嘅資源根本佢哋都覺得冇用咯，咁所以一路都唔攻打我哋咯，有冇呢個可能性咧？即係冇意思啊，打你都覺得。我呢期有諗過一樣嘢，不過純粹我自己諗嘅啫。係。就係會唔會係外星人其實都係想要石油？哇！我哋都唔夠使噶啦，佢仲要石油。即係佢會唔會咧？就係喺地球嗰度咧養咗好多海洋生物啊，養咗好多植物啊，諗住咧擺幾千萬年咧，跟住就翻嚟收割啦。點知撲街你班馬騮挖撚晒出嚟？哦，本身養恐龍就係變第一個隕石變石油自己用嘅。係啊，諗住自己用嘅。咁可能有啲阻滯就一路都嚟唔到地球。係啊。跟住咧，俾啲地球人嚟到啦，就用晒我哋本身儲落嗰啲石油。係啊。我本身諗住收翻嘅。搞唔撚掂啦，要打呢個委內瑞拉啦，要打伊朗啦。佢就同侵講就其實啲石油就唔係俾美國嘅，就係運翻上去火星咁樣嘅。係啊，就係我哋種嘅啲石油，啲魚係我哋養嘅。我自己陰謀論自己鳩噏啫，呢個係。即係忽然間靈光一閃啊！我就喺度諗，就係有冇咁值得你侵略咯？即係講到要入侵略，你都係有一個動機。但係講緊地球上，即係成個宇宙最稀有嘅嘢咧，其實即係人類就一路喺度揾緊水啊。揾緊啲唔係呢個係我哋人需要嘅啫，外星人未必需要。但係其實成個宇宙其實最稀有嘅嘢係木咯，應該係。你咁快下定斷，你又知人哋啲木可能放題咁樣。即係點？可能外星都唔出奇嘅。外星人啲木木星，你又未去講啦。木星就係咁解啦，全部都係木咧，唔緊冇乜用咧。可能呢個又太壟斷，即係我哋需要。同埋以呢個宇宙尺度嚟講咧，其實人類嘅文明係只不過係啱啱發生嘅啫嘛。呢個又好似得我哋定斷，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因為以人類啊，即係以呢個人類嘅科學嚟講啦，光速係極限啊嘛。任何信息係啊，人類科學傳播嘅速度係超越唔到光速噶嘛。咁而你星系啊，唔同星系啊，銀河系都有成15萬光年咁大喎。係啊，即係講緊我哋嘅存在，以人類嘅探測嚟講，其實只不過係連銀河系嘅蘇都出唔到喎。講緊即係外星人點會知我哋喺度咧？其實呢個我都覺得有啲神奇。所以其實可能佢哋一直都喺度，所以就好近咧。有啲又話好近啊！即係你話15萬冇啫，可能有啲好細粒或者一直都睇唔到嗰啲
已經係暗星啊，係咯，我唔識啊。你講邊個啊？TVB 嗰啲啊，係咯，唔係講嗰啲，唔係即係點講咧？我哋揾唔到佢，可能有啲科技係直頭遮蓋咗自己，即係可能佢哋真係時空旅行咯，即係佢哋可以即係當一個旅遊點咯，當我哋深圳咁玩咯。佢哋係講到話咩？人類心目中嘅太空旅行其實係最低級噶嘛，即係仲喺度諗住靠燃料將自己推到光速，去達到星際旅行係唔可行噶嘛，喺佢哋心目中，因為物體一旦達到光速咧。即係以我哋嘅科技嗰個解釋咧，就話我哋嘅質量同埋個能量係會去到無限大嘅，即係你要用無限嘅資源先可以將自己推到接近光速，而且係都去唔到光速咯。因為再加上呢個人極限咯，唔係再加上呢個相對論咧，你越快啊咁個時間嗰個流逝又會，即係佢時空係會壓縮啊，你係都會去唔到光速嗰個速度咯。反而一路講緊外星人嗰個科技咧係反重力咯。即係我見你都有 mark 低啊，係，即係我哋揸架 Tesla 或者揸架車，我哋一俾油，我哋咪 feel 到個力向後咁樣嘅。我哋搞唔掂啦，但係外星人可能係違背咗呢個重力啊嘛。佢係講到反重力嗰種引擎咧，係佢一及個掣咧，我哋好似坐喺屋企咁樣，係完全 feel 唔到有力，但係佢已經自己喺度好快咁樣行緊咯。所以我哋睇到嗰啲 UFO 咧，都係以嗰個軌跡嚟行咧，就係反重力裝置咯。即係人類暫時仲未破到呢樣嘢，呢一種即係呢種科技嘅樽頸位啦。而佢哋係話咩羅茲威爾事件啊嗰啲咧，美國政府捉到嗰啲外星人啊，嗰啲飛船啊，就一路都諗住逆向工程去整翻出嚟。所以好難用人嘅物理同埋科技去同外星人比嘅，兩樣嘢好難一齊比。係啊。亦都話過佢哋即係美國嗰啲科技咁先進啊，咁快人一步，就係因為外星人啊，佢哋就係攞個攞個飛碟嗰啲咁嘅嘢去研發過，跟住先至可以整到可能譬如有啲嗰啲 touch 啊或者成啊嗰啲咁嘅科技。因為近呢100年嗰啲科技都係發展得勁癲噶嘛。係即係啲咩電容啊嗰啲科技啊，好似忽然間有個天才諗出嚟咁樣咧，啲電腦嗰啲發展得超快咯。係有機會就係當年羅茲威爾嗰隻飛碟有得用嘅嘢，佢就參考咗去轉人類科技咁啊嘛。呢個真係得嗰班人先知啦呢啲。即係都係我哋傳嚟傳去咯呢啲嘢。我都係想拉翻去頭先咯，就係地球係咪咁值得入侵咯？值得嘅。旅行團咁樣都好啊，即係當嚟玩下啊嘛。唔係可能佢哋好撚中意 K-pop 咧，啲外星人。哦，人類都中意。或者好撚中意One Piece 咧，係咯。咁要特登落嚟睇一睇啦，咁嗰啲。係啊，會唔會啊？咁點解早唔嚟遲唔嚟咧？咁而家先有咯。而家即係因為 K-pop 好勁。加呢個好多漫畫睇咯 ，One Piece 就嚟要完啦，咁嗰啲咁，所以佢嗱嗱聲公佈啦，係時候要落嚟咁嗰啲。係啊，喂，同埋我知啦，佢哋落嚟睇世界盃啊。咁點解呢一屆先睇咧？你前幾屆都有睇㗎。前幾屆定係已經嚟咗啦？已經嚟咗，一路睇緊㗎啦，有機會。佢哋要喺開幕儀式嗰度出現啊！今次有外星隊啊！嚟做暖場嘉賓你就要一齊踢啊！佢哋頂唔蒲啦！佢哋要踢先至11人喎，呢個係踢埋一份啊！好啦，咁而家開始嚟啲假設性問題啦，開始去呢個 FF 啦。咁啊，整個假設呢個外星人真係打到嚟，我哋個世界應該點應對啊？去到呢題啦嘛，係啊，快今日，因為講得真係嗱嗱聲啊！呢一範應該係我哋嘅專長添啦。呢啲飯開始講多啲嘢啦，冇咁口窒啦，可以。係啦，係啦，係啊，嚟啊！你覺得或者你希望我哋個世界會係點咧？如果係外星人嚟到，就係頭先嗰個問題咯。會唔會有時高估啊？我會覺得係惡魔的破壞入邊咁啊。一嚟啦，二嚟係會唔會好似即係銀魂嗰啲咁樣咧？即係佢嚟嚟咗啦，咁我哋投降啦，咁點知都係 friendly 嘅，咁啊嚟，都係 friendly 嘅，歌舞伎町一齊玩啊，或者騎攞當寵物咁養啊，咁嗰啲成咁樣。跟住我哋嘅世界會
我哋個世界會變到好似銀魂咁樣咧，有質嘅飛躍咯，即係有太空船啊，又整到高達啊，又基層嘅生活咧都係啲武士啊、打工啊咁咯。係啊，或者佢哋一齊嚟做基層都唔即係外星人都會嚟食我哋啲便當咯。抽你啲公屋。攞啲飯喺度潑啊辛巴咯，第一集啊，係啊，或者騎囉囉咁咯，你當即係你以為佢會侵略，點知仆街中意玩高達嘅，係咯，跟住又不務正業啊咁嗰啲，即係但係呢啲都係嗰個卡通潛移默化咗我哋啫，嗰啲點解咁講？咁唔係點啫？每日聖母號咁咯，嗰啲使徒咁好唔好？使徒咁樣，其實我覺得大機會係使徒咁。如果學你話齋地球值得侵略，使徒咁，跟住美國逆向工程整咗隻 EVA 出嚟嘅嚇，定係點啊？配合呢個人類保全計劃啦，美國都覺得即係配合光明會咁樣咧，死咁啲人。其實我覺得係時候即係死咁啲人，跟住之後外星人再住一半咁樣嗰啲咧 Thanos 嗰啲咧。我有諗過咧，會唔會咧？其實我哋即係 AI 發展到咁成熟啦，自動嘢又咁成熟啦，其實真係唔需要咁多人啊！因為而家直播嗰3隻機械人喺度分呢個快遞咧，都係耐力上同埋成本上都係超越咗人類噶嘛。係，你要個人維修佢就得啦，即係你都唔使啲嘛，機械人維修。即係可能啲富豪心目中係咯，優才得翻呢個世界係嘛？係啊，富豪嘅心目中下一代會唔會就係想少緊啲人咧？深層政府或者有啲新啲嘅人咧，嗰啲外星人先係新嘅地球領主咁啊嘛？即係當阿馬斯克都講到咩未來5年之後人類唔使再工作啦，咁人又要食又要屙咁。仲使唔使咁多人咧？係咯，死咁啲啦，咁樣諗。死咁啲啦，阿爺咁啊！唉，咁啊死啦，死一定係死過呢啲啊！係咯，我發覺我喺睇呢個 Doctor Stone 入邊咧，Doctor Stone 咧咪講佢哋變咗個石化嘅世界啦。係。跟住咧，佢哋要 keep 住有啲復活液，跟住復活啲唔同嘅人才啊嘛。跟住佢去到最後一集咧。都係冇復活到設計系同埋廣告系嘅人。咁陰公啊！陰公啊！咁係冇乜需要啊！千空都搞掂晒啦啲嘢，千空包攬晒啊，係咪先？使乜設計嗰啲？你繼續石化啱噶啦。唔係喎，有個記者係被復活咗嘅喎，都。佢嗰刻要記者啫，唔係一個啫。因為你諗下，記者每個職業都係復活一個。唔係啊，千空復活㗎，係啊。個 C 復活㗎，好似係。可能貪佢大波啊！我唔知，我唔記得佢咩理由要。好似係貪，係咪好似要公佈？要佢揾嗰啲人才。佢一定有啲係咯，都一定有啲理由跟住復活佢嘅。佢一定有啲用途嘅，即係或者就係 worse 咯。我覺得就係即係要可能去到 Rick and Morty 嗰啲啊，即係咧嗰個星球咧。叫我哋表演啊！你有冇記得有一集咧，叫佢哋唱歌，跟住睇下邊個取悅到嗰個外星人。佢哋唔係咩個星球，個咩星球即係有幾個星球過嚟做評判。你一唱得唔好就會啾，跟住。咧就成個星球冇咗，成個星球炸咗啊！喂，癲㗎！會唔會有一個可能性？我哋要取悅翻外星人啊！即係睇下我哋仲有冇一線生機。靠姜濤，我哋會唔會死撚梗咧？咁我諗佢嚟睇係睇嗰啲 Billie Eilish 嗰啲，或者睇 K-pop 嗰啲噶啦。咁啊死啦！我覺得佢始終紅不過羅湖啊！人哋而家啲娛樂咁撚渣，即係隨時佢可能隨時就炸鳩你啊！係咯，唔中意我，可能佢中意姜濤有機會。我叫佢睇咗真係呢個啲啊，咁可能未必㗎，可能就係嗰 Sophie 累死我哋好大壓力嘅呢啲事都。即係點解佢去到表演嗰日佢就嘔啊，上唔到台啊咁啊！哇！你諗下，你係嗰個 Wick 嘅話，你唔嘔唔嘔啊？你全地球嗰個生命就係靠你一支歌，你驚唔驚？我唯有捉你上去一齊做一集 podcast 俾外星人聽嘅啫。我最快死，我覺得我呢啲講得咁差，即甚至乎係會唔會係一個可能性係跟沙嗰啲咧？就當你哋玩具啊，或者當你動物咁啊，即係佢最尾嗰個結局咧，當你動物剝晒我啲衫啊，跟住又當食得嗰啲又分類啊，或者點樣咧？仲有啲咩咧？或者配種啊嗰啲唔知啦，呢啲會唔會去到呢啲位咯？就係都幾正，即係始終佢哋高人一等啲啊嘛。即係如果捉咗我，跟住再捉另一條女一齊
配種咁啊？唔係啊，同外星人配種哇屌啊！即係佢有機會係咁撚重口味啲外星人。唔係，我記得佢有呢啲劇情㗎，跟晒好似都有呢啲㗎。外異獸最尾佢完全接伴咗人。我記得好似有一幕係係咪多維同一個阿叔混埋一齊，跟住多維唔想俾個阿叔搞，跟住個阿叔都係冇搞佢係嘛？唔記得啦，呢啲都係呢啲變態嘢啦，跟晒。好正喎！呢啲中意睇呢啲變態嘢，就係越變態越中意睇。即係俾佢哋當食物啊，俾佢哋當動物啊咁玩咯。我覺得最 worst 可能係要咁樣咯，同埋。即係最好啦，最理想就係銀魂咁當我哋個旅遊景點咁咪算咯。即係有偈傾，佢哋又識講日文咁啊最好啦。係啊，説好地球的故事咁樣盡呢個地主之言咁樣，大家嚟玩下咪算咯咁嗰啲咯。或者佢哋再幫下人類嘅咁樣。幫你哋處理下啲文明啊、污染啊嗰啲啦。喂，我哋星球有位喎。嗰啲咁嘅廢物啊，成嗰啲車啲過嚟嘅，我哋有個窩伊星咧，專放垃圾嘅，係啊，擺晒喺嗰度啦，你哋唔使喺度。變咗個黑洞咁啊，掟入個黑洞度將啲垃圾。咁我哋要好似星球大戰咁加入佢哋嗰啲國會先得。咁其實我哋都數咗好多外星題材嘅動畫咯，其實全部都係啊，我哋呢度流暢過開頭第一節添，而家講。係咯。冇咁棘啊！勁即係我哋有 DDD 惡魔的破壞啊，又銀魂啦，又 Star Wars 啦。始終我腦都係諗呢啲咁嘅死人嘢，或者即係好似 Matrix 咁咧，會唔會咧？就係 Matrix 又係另一樣嘢喎，係 AI 嚟喎，Matrix AI 啫。咁你咪當佢攞人類係能源發電咯，就係我哋做佢奴隸，跟住幫佢打工啊，或者奴役我哋去幫佢哋發電，我唔知。會唔會外星人就好似呢個 Warcraft 嗰啲咧獸人咁咧，跟住又有精靈啊咁咧，魔獸世界呢個都有呢個可能性嘅。但係而家佢淨係講話有4款咯，係。不過其實老實講，點會得4款啊？無限咁多款，講真，甚至乎佢阿凡達有一款，E.T. 有一款，可能唔係人形啲。係啊，蟲形咁啊點咧？昆蟲、魚形咧，係啊，貓、昆蟲啊、貓星人、貓星人啦，我哋講好多。貓星人咪即係銀魂嗰幾隻咯，又係。係啊，但係有諗過你嗰啲，譬如即係你當佢旅遊景點咁，你帶佢睇金字塔，佢話：屌，當年我幫你起咁，但係好睇。和敏達佢全部都係和敏達，麥田圈和敏達，復活島和敏達。你有冇覺得有啲乜嘢係一定係外星人做出嚟嘅咧？金字塔嗰啲啊，即係嗰啲世界文明啊、長城啊，話係佢哋幫手起啊嗰啲咁啊。係咯。定係古人真係其實就真係咁撚勁？古人真係咁勁咧？係咯。我傾向古人咁撚勁多啲。其實咁又係，古人得閒。係咯，冇理由留啲蛛絲馬跡俾你發現噶嘛。其實龍珠都係外星人嚟喎，屌！龍珠係咯，會唔會係咩咧？如果唔去推廣咁 worse 咧，俾多啲呢啲片佢哋睇，以示友好啊！即係我哋其實都拍過好多呢啲作品，就話佢哋中意我哋啲漫畫咯，可能係啊，即係我哋都俾嗰啲 Superman 啊、龍珠啊嗰啲咧，就係佢哋中意睇 Marvel 咧，可能佢哋中意睇 Spiderman 啊嗰啲咧。屌你係我哋大佬嚟噶，你保護地球人好，你唔好下下玩侵略喎，即係嗰啲咩 DDD 啊、Gunsa 啲變晒禁書，唔好刺激到佢哋。禁書已經有得咁玩嘅喎，咁嗰啲係啊，梗係啦，大佬，如果佢嚟到係高人一等，你唔係想俾佢哋統治嗰方係嘛？面斥不雅係嘛？好似有啲咁嘅作品最好啦，係啊，最好啦，最好 friend 啲好啲，我都唔係好想滅亡。鹹蛋超人咯，因為佢哋好似鹹蛋超人咁咯。鹹蛋超人都係打其他星人，係喎，但係都唔係咁好喎。佢陣俾另一款星，佢睇鹹蛋超人啫，轉個頭佢覺得佢係巴魯坦星人，鹹蛋超人先係錯嘅。有咩好守護啫？人類都唔抵幫。你諗下，Elon Musk 都想佢哋死咁啲啊！而家我同 Elon Musk 傾開嘅，梗係幫佢死咁啲啦，啱唔啱？佢咁樣諗喎。所以鹹蛋超人成日都打冧晒啲樓咯，借啲嘢。哦，其實表面上保護人類，查實都係殺緊啲啦，掃你啲嘢，殺緊啲啦，殺緊啲啦。咁啊，係啦，同埋嚟緊咧，我哋唔止第一單噶嘛，呢個外星人嗰個公佈，即係佢係每一期好似愛潑斯坦咁樣咧，公佈越嚟越多資料噶嘛。佢就係想遮愛潑斯坦，佢唔想繼續公佈愛潑斯坦，想 spin 走佢，繼續睇下外星人多啲。係啊。
佢有冇入到個島咧？到底其實以前咧，聽阿雲海講咧，以前呢個美國政府咧都有公布呢啲消息嘅。不過咧，佢就好撲街咧，一嚟咧就公布幾百頁啊，跟住睇到啲人咧係完全係唔你吹啊！我哋而家有 AI 啊，唔夠時間睇嘅，唔使我哋睇啊，百幾頁俾晒 AI 睇咯。所以佢而家咧就一啲咁樣公布咯，係真係想你知道咁咯。唔係啊，好勁噶！如果你真係中意嗰啲人咧，拍4粒鐘片啊，有一條 YouTube，唔知咩就係睇晒所有嘅文件，跟住去做一條 YouTube 片。即係而家個資訊係你可以唔睇嘅，但係一定有班人 fit 呢啲嘢俾你知道。好衰啊！我有睇嗰啲啦，我睇完之後就唔記得佢噏乜嘢啊。係，其實真係唔係好難記得晒，即係太遲。又話呢度有嗰個科學家，嗰度又有嗰個科學家發現啲乜嘢啊？呢個又唔知發現咗，跟住又唔知佢離奇失咗蹤死咗咁嗰啲，又或者同埋太似啦，嗰啲遇見 UFO 啊，成嗰啲都係。一閃即逝啊，或者一個球體唔知飄下飄下咁嗰啲。我反而期待日本啊，或者中國公布嘅 UFO file 咯，睇下會唔會有其他國家會公布。佢而家講中國、日本都會公布咩？好似話日本都有啲 UFO 事件噶嘛。我哋都有華富村啦。係咯，都可以公布，同埋亞視嘅今日睇真啲都有。今日睇真啲，有長江7號都有啊！我哋下次講做底藏屍啦，係嘛？唔好啦，呢啲奇案呢，我以為我哋會 OK 講呢啲題目，原來都係麻麻地，我哋都係講翻動漫書。係啦，一開頭個效果咁差，一開頭叫你講動畫，你又唔制。係啊，唉，早知講動畫算啦，而家露晒餡啦，露晒餡。講開外星人啦，想講啲陰謀論嘅嘢啊！係好突然啊，個畫風一轉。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即係以前我哋係睇雲海啦。係咪一定要呢把咁嘅聲嘅咧？我哋繼續 keep 住。跟住近呢10幾年啦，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個 channel 叫老高與小沫啊？係利申冇嘅，係即係老高與小沫啊！本身就係一個國內嘅人又去咗日本。就再拍 YouTube 咧，就講啲外星人嘢啊，講啲資訊嘢啦，乜都講啲咁樣嘅，就講到好紅嘅，好撚多人睇嘅，即係好似係直頭係台灣 No.1 YouTuber。應該真係啊！個形式咧就好似我同 Donald 咁啦，一人一邊咁樣喺度講啲嘢啦，但係佢係更加資訊性啦，同埋有做功課多啲啦。就鋪非常之多啦。雖然佢都試過話啲資料俾人錯，跟住俾人鬧嘅。係啊。成日係錯嘅，但係我哋係冇啱過啊！我哋係勁到係冇所謂啦。喺唔啱呢邊，我哋好專業啊，係啊，得啦。而點解想講老高與小沫咧？就係因為咧，佢哋之前咧就停更咗一段時間啊，就話佢哋嗰隻狗咧就身體有事啊，想陪嗰隻狗多啲。跟住咧就冇做一排啦。跟住咧呢期咧就忽然間又做翻，但係咧新嗰啲片咧。就冇咗佢哋個樣喎，然後咧啲人喺睇聽佢哋把聲嘅過程咧，就發覺有啲唔自然啊，有啲恐怖谷嘅效應啊。之後咧啲人就用 AI 聲，你意思係？啲人之後諗，會唔會佢哋係用 AI 咧嚟扮咗佢哋把聲嚟出片咧？連嗰啲片都係 AI 啊！我見而家係啊，佢啲片啲內容全部都係 AI 啦。跟住有網友咧就話咧，阿小沫把聲就啱啦。但係啲語氣咧係完全唔似阿小沫嘅喎。咁 AI 係咁嘅喎。佢哋兩個人之間嘅係爭緊啲嘅，硬係而家個科技仲係。佢哋而家爭少少啊嘅對話咧係唔知點解咧係好似兩條完全獨立嘅聲剪埋一齊咁啊 ！AI 聲咯，因為你咪解釋咗咯。而家即係嗰啲抑揚頓挫係有嘅，抑揚頓挫係有嘅，即係冇我哋真人嗰種要俾力時俾力，冇嗰種交流啊！要唔俾力時唔俾力嗰種咁。係咯，AI 聲都雜，但係都模仿得尚算似嘅。佢哋會唔會俾中國捉走咗咧？因為講錯啲乜嘢啊？佢哋之前啲片令到你有呢個迷思。同埋佢哋條新片咧有樣好唔自然嘅嘢，就係話佢哋平時咧都好少提及呢個政治嘢噶嘛，但係佢居然喺新片入邊宣揚呢個共產主義喎。OK，所以我覺得呢件事都要有必要喺呢一集講外星人度提一提。我覺得好陰謀論，你覺得？就係呢個老高與小沫被捉，
而佢哋嘅新片全部都係 AI。你不如拉埋落張敬軒度講一笨，張敬軒啫嘛。其實張敬軒都係咁啫喎，真係喎。係咯，其實張敬軒都係咁啫嘛，有乜咁咩啫？即係我又聽落，即係而家係而家嘅一個可能性係老高都已經係歸咗邊啦。係，即係你明啊？即係佢要帶領呢個台灣嘅年輕人去參觀呢個中國係嘛？遲啲 Yes，即係中國可能開咗一個 very good 嘅 offer 俾佢 OK，咁而家就用佢嘅軟實力，佢就唔出樣啦，即係唔上身啦，咁或者將個 channel 已經係賣咗俾中國，咁佢就用老高呢個形式去。即係你中國想點做就點做啦嚇。係咯，咪即係等於我哋公佈外星人咁樣慢慢滲入落去。即係用呢啲聽下啲奇形怪狀嘢啊，跟住之後又講下啲突然間共產主義都係一件好嘢嚟㗎噃，咁嗰啲去慢慢去講呢啲嘢，呢啲信息俾台灣嘅中意 UFO 嘅人，台灣嘅青鳥人聽咯。我唔知啊，台灣嘅手足啦，係咯，咁咯，我估係咁咯，多過咩咯？多過我哋嗰啲咩綁架嗰啲啩？好恐怖，好不可思議。因為我真係冇乜點睇老高嘅，我都係好少睇，係啊。好啦，多數都係賣 channel 或者點咯，呢啲係咁噶啦。就咁。睇過有啲 IG 嗰啲 channel 都係咁噶。即係點啊？賣 channel？係啊，懷舊電影或者懷舊電視廣告嗰啲咁嘅 channel 咧，無神係變咗賭波啊、炒股啊嗰啲咩嘅。咁佢咪又係咯，就係啱價咪賣咗佢咯。我估老高都係咁上下啦。我反而成日有時咧追緊嗰啲 channel 咧，忽然間變緊晒阿拉伯文。係啊，佢賣 channel 咧，因為佢又係賣 channel。唔知老高係咪都係咁？賣俾阿拉伯嘅。我覺得係咯。不過，如果佢咁樣賣又，唔知呢啲都係推斷，好似外星人嚟嘅。恐怖啊！你知幾多？佢哋先知啦。就咁啦，屌！就咁啦，收尾啊！身邊見到啲壞嘅外星人嗰啲，盡量唔好蝦鳩佢啦。如果唔係，個走向就會好似惡魔破壞咁。或者你見到外星人，你就以示友好啦，我覺得可以入呢個舉報熱線，打俾你啊，傾傾 Park 私信傾傾 Park，或者你係外星人咧，你聽到台咧，喂，你福傾都投稿我哋啊！如果你係外星人，聽到我哋個台，你哋留言啦，外星人。第四類接觸啊，係咯，呢個嚟整翻個都好啊。係啊，投稿下咯，扮外星人又好，咩都好啊。嗰啲咩工程系啊，嗰啲啊，語言系啊，嗰啲咧嚇。係啊，總之失緊業嗰啲星球啊，投稿下嚟，等我哋有你又撈下都好。都係咯，係咯，係咯，就咁啦。就咁。咁啊，支持呢個節目就課金啊，like 晒我哋啲嘢啊，或者 share 多啲俾人聽啦。係啦，多謝大家。就咁，今日傾完。而家香港經濟低迷，苦海求天，我個心情都而家好肉酸噶。我買翻版 VCD 又俾人拉，我又失業。阿沙女又話要嚟到飛我嘅時間，我死啊我！阿師兄你又唔使死嘅，若然你係有心事嘅，就不如寫上嚟福傾 U 嘅投稿信箱一齊傾下咯。投稿嗰條 link 咧喺我哋嘅 IG 入面嗰個 link tree 嗰度咧就可以揾到噶啦。咁啊，踴躍投稿啊！